19條佢俾咗兩個 compound 字嘅，咁啊問邊一個 statement 係 correct 嘅啦。我哋先睇左邊呢個，左邊呢個係 alkene 嚟嘅。不過咧，你要留意到咧，佢係一個唔 cyclic 冇環狀嘅 alkene 嚟嘅 acyclic alkene。跟住右邊咧係一個 alkane 嚟嘅。不過咧，佢呢個 alkane 咧，即係如果我兩個字都補翻啦 ，OK？ 呢個係不是80年代講笑 acyclic， 呢個係 cyclic 嘅。咁啊，你會發現到咧，大家嗰個 C 嘅數目咧，嗱先睇一睇啊，呢個都係1、2、3、4、5、6、7啦，呢個都係5、6、7嘅，我哋大家都係7個 C。咁若然咧係 alkene 同 alkane 理論上要差兩個 H 啊嘛，但係如果你 cyclic 咗嘅話，都會少兩個 H 嘅，所以大家咧都係 C7H14、C7H14 嚟嘅。咁啊，我哋逐個做睇好冇？咁啊，佢話第一大家都係 belong to same homological series， 嗱望落好似啱個 formula 係咪？但係你望翻個 functional group 唔同啊，呢個有 alkene 呢個冇啊，咁所以大家唔係同一個 homological series 嚟嘅。跟住 molecular formula 啱啱數咗啦，大家都係 C7H14 就啱，你唔信我哋自己可以數一次嘅 ，OK？ 跟住第三個佢係大家都係 insoluble water 啱係點解？第一大家都係7個 C， 相對上好大粒㗎啦，咁 molecular size 嚟講。第二最主要嘅係嗰啲冇任何 functional group 可以同水 form hydrogen bond， 大家都 van der Waals 嘅啫。咁所以呢個係 insoluble 都係啱啊，所以答案就係 D、2、3啦。